呢度係生蠔嘅老細仲未開工，同埋福鼎肉片呢個好似好多人喎。你叫咗嘢食咧就可以坐喺後邊咯，同埋有隻奶牛貓同你一齊食咯。同埋我好中意呢一個做法啦，我自己都會咁嘅，就係打隻蛋落去。乜嘢蛋？隻蛋好靚嘅，我最中意食呢種咯，又幾好食嘅喎，好夠鑊嘅喎。不過咧都幾辣嘅。我叫佢而家係啱過6點鐘啊，咁啊又嚟晚飯時間，因為而家冬天啊，唔好見我着短袖啊，其實係已經冬天㗎啦。咁所以咧個天黑得比較早嘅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打算今晚咁樣喺呢度咧最出名咧一個叫爐前夜市咁啊，但係而家去咧稍為早咗啲，我就諗住行下啲名勝古蹟先，一路往前行就係上次同老婆嚟到，咁啊覺得唔好玩，匆匆而走，遺留咗嘅叫做進賢門。講下揭陽嘅歷史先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幾千年前已經有人喺度住㗎啦，亦都有文明，一路到秦始皇嘅時候咧，咁啊開始已經係秦朝嘅中央有派官員喺呢度管理叫揭陽縣。咁揭陽縣當時好大嘅喎，佢管到好多㗎，包括一路去到閩南，而家閩南嘅漳州，漳州其實已經好近廈門㗎啦。咁啊包括當然亦都會有普寧啦、潮州啦、汕頭啦，都係由揭陽縣管轄嘅。最出名咧就係呢度冇寫嘅嚇，就係進賢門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亦都有揭陽學宮啦、城隍廟啦。呢個酒店住嘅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近啲舊城區啊，即係呢度啦嚇。咁啊講下呢個進賢門嘅歷史先啦。咧都話如果嚟到揭陽咧，唔去進賢門咧，其實等於冇嚟過揭陽㗎。咁佢係當地嘅地標嚟嘅。咁作建立於咧就喺明朝啊，係前邊啦。咁啊佢今咧已經有400幾年嘅歷史啦。我哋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啊。同埋呢條路其實都算幾旺㗎啦嚇。嗱，但係你千祈唔好用啲咩深圳啊，又或者係廣州西華路啊嗰啲咁樣去對比啊，始終呢度不能咁樣對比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多遊客嘅喎。對比翻上次我同大家去過嘅韶關，咁啊其實咧相比之下咧，呢度似乎仲旺啲喎。其實當時我出嚟咧都係差唔多時間嘅。咁當然呢度仲會有電雞啦嚇，共享電雞你係可以租。其實我見到好多人租㗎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咧，容城進賢門就係面前呢一個大名鼎鼎，如果嚟到揭陽都唔嚟，就等於冇嚟過嘅進賢門，喺個城市嘅中間㗎，同埋會有好多古榕樹咯。點解會出現呢個嘅咧嚇？其實咧就係當時一個美好嘅願望㗎。咁咧揭陽呢度啊，佢哋嗰啲先賢啊，即係嗰啲明朝嘅時候咧，佢哋咧科舉考試啊就唔近比唔到啊，差過隔離嘅潮州啊。咁點辦咧？咁啊可能佢哋認為啊風水上邊有所欠缺啊，於是咧就喺呢度揾到一個風水寶地啊嚇，咁就建立呢個門，咁啊嚟吸納賢士咁樣咯。廣進賢士，所以咧叫進賢門就係咁解啦。建築咧亦都係好特別，大家睇下，佢叫做亭台合一，下邊呢個叫台，上邊嗰個叫亭，係咪？好似一個涼亭咁噶嘛。咁嗰啲有志之士啊，又或者係飽讀詩書嘅文人啊，嚟到呢度咪可以吟詩作對，比拼一番咯。應該係咁嘅。咧當時啊，早上啊，佢哋仲會叫啲文人開始要俾啲心機讀書啦。我哋要贏潮州啊，唔好等佢嗰邊咁多人考到科舉，我哋要多過佢。咁所以朝頭早咧都要敲鐘，咁啊叫人快啲起身讀書。係上唔上得去咧？唔知喎，上去睇下啦。似乎得嘅喎。佢又冇話好似其他城市嗰啲古蹟咁
宏偉啊，啲肇慶嗰啲咁行半個鐘頭未行到望山跑死馬嗰種嘅。佢係有開放時間嘅，咁啊其實應該係朝頭早嚟會好啲啦。即係我咧太攰啦，瞓晏咗，應該喺呢度入去。夜晚黑嚟睇下又冇壞喎，上邊嗰啲上邊嗰啲古物好有風格喎，我真係講唔出。至今日咧都呢度都可以行得到嘅，我帶大家睇下啦。上邊咧綠色啊，之前咧咪同大家講過嘅。通常咧皇家嘅咧，佢先至用黃色嘅頂㗎。咁咧譬如話讀書人咧，佢就會用翻綠色嘅頂嘅，就喺呢度。咁其實我哋去到見到一個中國嘅古代建築物啊，究竟佢係邊個立嘅咧？係用嚟做咩嘅咧？其實你睇個頂你就知嘅。晏咗，不過唔緊要，已經嚟過，當嚟過就得㗎啦嚇。咁大家如果對呢段歷史好有興趣，又或者你都係揭陽人嚟嘅喎，你甚至乎細個住過喺度喎，翻嚟睇下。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點解就係揭陽呢幾年10年8年經濟發展得咁好咧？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就係高鐵啦，第二個就係機場啦，其實都係喺晒揭陽呢度㗎。咁咧亞洲航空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馬來西亞公司，但係其實佢喺東南亞運營得好好㗎啦，已經。咁咧喺泰國咧，據我所知係每日都有好似係2班嘅飛機啊，來往揭陽機場嘅。咁有好多眾所周知，泰國係好多粵東華僑嘅潮汕人㗎嘛，咁佢哋咪翻嚟老家咯。咁其實幾旺㗎，啲同事仲有英歌舞表演添喎，對面啲同學仔喺度熱緊身喎。咁至於我咧，反而想去嗰邊睇下喎，好似好旺啊嘛。嗱，英歌舞啊，等人跳舞啊。老婆嚟到咧，佢應該對呢度啲榕樹好感興趣，佢係好中意睇啲樹㗎，尤其榕樹啊嚇。因為我哋廣州都係有好多㗎。於呢班表演者、藝術家，後生仔嚟嘅啫，究竟佢哋想去邊咧？會唔會係嗰邊咧？係啊，嗰邊咧就係揭陽學宮啊！我每一次咧睇到呢個字咧，爭啲會講到番禺學宮㗎，其實唔係嘅。咁啊，學宮究竟係咩咧？我又過去睇下啦嚇。早2個星期咧，廣州全運會開幕咧都有英歌舞表演，咁梗係啦，因為佢係廣東文化嚟啊嘛。今次全運會咧係廣東嘅全運會，唔係廣州嘅全運會啊。咁所以會有好多唔同地方嘅文化，譬如話啱啱睇到佢跳英歌舞啦，或者廣州嘅粵劇啦，諸如此類嘅，都仲有好多呢種嘅。其實今朝我都想買嘅，不過冇我心水嘅。睇下而家有冇心水，5蚊一杯任揀啊！有咩楊枝甘露啦？呢個好啊，橄欖汁啊，我就係想買呢個啦。又或者呢個咯，2選1。咁啊，仲有茅根竹蔗水嘅，我要呢個。佢裏邊有啲啫喱咁嘅嘢。嚟到啦，呢度咧就係揭陽學宮。咁啊，就喺對面嘅啫喎，隔離有個麥當勞咯。睇嚟我嚟得唔係時候。週一係啊，今日係週一嚟嘅，因為我次次都係咁嘅啫。冇錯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應該唔係週一嘅時候，應該免費進去吧？嗰度有個售票嘅。之前咧我查過資料啦，咁咧佢哋呢度除咗叫揭陽學宮之外咧，其實孔廟啊，孔子廟嚟。咁孔子係萬世之師啊嘛，係咪？咁個咧孔廟咧係喺南宋時期落成㗎，咁啊嚟而家咧有成1000年嘅歷史㗎啦。山東嘅孔廟以外咧，就係呢個最耐歷史㗎啦。孔廟咧，孔廟係做咩？其實就係尊敬老師，因為嗰陣咧唔似依家咁容易有人教你嘢㗎。讀書嘅人咧，我哋中國嘅古話叫咩？一日為師，終身為父，係嘛？咁咧意思咧就話孔廟就係拜老師嘅地方，即係尊重老師嘅地方。我今日嚟得唔係時候，
或者聽朝嚟過，聽朝先算啦。咁喺對面咧，仲有個孔子像，我哋去睇埋佢，嗰度唔使門票都入得到嘅喎，而且有開放。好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幾大個廣場都後邊咧，仲有個大家睇唔睇到有個塔，好似好鬼靚咁喎。行過去睇下啦。雖然咧冇開放嘅，但係咧夜晚睇咧，佢着咗燈咧，都別有一番風味嘅。咁啊，大孔子嘛，係咪？咧，我已經聽到聲過緊嚟，應該就係先頭嗰班後生仔啊，即係跳英歌舞嗰班咧，咁啊行緊過嚟。仲有大家睇唔睇到隱約麗峰酒店？睇唔睇到啊？嗰度有個牌嘅。其實咧，我住嗰個酒店就喺嗰度，好鬼近。同埋仲有咧，呢度有好多小食，不過咧唔旺，因為可能今日冇開門顯示咩原因咧嚇。我當然唔會喺呢度食嘢嘅，因為等陣去廬潮夜市啊嘛。而家睇下英歌舞先啦，即係嚟潮汕地區睇英歌舞應該係正宗好多吧。如好似食豬腳飯，即使深圳幾好食，都唔會好得過翻去龍崗鎮嗰度食嘅，係咪？哇！到揭陽學宮啊！原來咧佢哋英歌舞啊，睇嚟你城隍廟啊！之前同老婆咪嚟過咯，夜晚原來咁靚嘅喎。其實朝頭早嚟嘅時候咧，都覺得好震撼㗎啦。尤其上邊嗰啲雕塑咧，咁啊夜晚冇睇得咁清楚，知好清楚啲，但係夜晚又有夜晚幾好睇㗎啦。國泰民安，風調雨順，應該先讀風調雨順先嘅。喺我過嚟之前咧，其實我完全唔知道佢哋係會嚟城隍廟，亦都唔記得城隍廟係呢度㗎。咁之前咧嚟嘅時候咧，同老婆咧揸架車喺呢條街一路行到尾嗰度，咁我行過嚟就話：去城隍廟去睇下咯。不過嚟到咁大嘅喎，我當時咪嚟到時至今日咧，咦咁巧又嚟得到啊！咁佢係朝頭早7點到傍晚嘅5點半開門㗎嚇，迎客嘅。
嚟睇下上邊啲藝術品都應該要嚟一次啦，屌啊嚇，幾有緣分嚇。咁啊啱唔好理佢啦，而家我哋去食嘢啦，而家差唔多7點啦。佢哋呢度有個表演啊，係嗰啲如果係用香港嘅話，嗰啲街坊福利會嘅表演啊，類似咩嘅音樂我就不必啦，彈緊古箏係咪？咁近嘅啫喎，原來你同老婆嚟到呢度睇完咧，好好睇啊，走先啦咁啊，就係咁啊。其實上次唔係好開心啊，行得，大家睇過我今日影片都知啦。睇完真係裝埋香走啦咁，其實原來後邊仲有咁多嘢睇㗎。咁啊，而家唔睇啦，我哋去食晚飯啦，去爐前夜市。其實我都係特登就夠7點先去嘅啫，太早去冇用㗎，幾有緣分啊！呢個叫雙峰寺。咁咧開咗燈好靚，不過冇開門，朝頭早先開門，冇辦法啦，冇緣分。幾分鐘車程咧，我哋又嚟到夜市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哇！呢度真係有個夜市嘅喎。咁大家記住啊，今日咧星期一嚟嘅，而且而家咧即係啱夠7點，唔旺都幾正常㗎嚇。不過過嚟之前咧，我都做咗下功課嘅。好似有幾間都好好食嘅，行下先啦。不如會有啲咩食呢？後邊係竹排餃，呢度係生蠔嘅老細仲未開工，同埋福鼎肉片，呢個好似好多人喎。你叫咗嘢食咧，就可以坐喺後邊咯，同埋有隻奶牛貓同你一齊食咯。潮汕炸菇，哇！睇嚟各地美食都有喎。咁嗱，講清楚先嚇，我唔係一定會喺度食㗎嚇。如果我睇過唔啱，我係會走㗎。我係會去萬達廣場咁食飽佢就算㗎啦嚇。呢度炒粉炒薄殼，仲有大閘蟹、澳洲龍蝦。嚟得太早咧，唔係好旺嘅喎。奶茶、檸檬茶、水果茶，看一下，現點現做。多咧都唔係淨係本地嘅美食㗎。全國各地都有，甚至乎有壽司都有添。就缽缽雞咁咪就係東北菜咯。暫時睇上去都幾大嘅。普寧豆乾腐有一檔食豆腐炸豆腐係幾好嘅，但係唔係呢個普寧豆乾。行下先。因為我嚟得太早，抑還是係因為今日星期一，所以唔旺，唔知咩原因啦。我覺得嚟得太早啊，有啲鋪頭仲未開門。佢係圍咗個十字路啊，咁同埋咧唔係步行街嚟啊，係仲會有車入嘅。嗱呢個就好出名嘅，據說係啦，江西特色炒粉炒飯。我啱喺江西翻嚟，我諗我都應該食得到吧嚇。呢度睇下冇位先，你睇佢冇位喎。老細呢度炒得好正咁喎。以前係咁嘅，炒粉肯定係食炒粉㗎啦，係嘛？有嗰啲字太細粒，我睇唔到。12蚊到16蚊之間。最出名咧就係呢個炒通心粉，又或者炒糙米粉。OK， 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呢個南昌特色炒米粉，我冇去過南昌嘅喎，不過我去過廣西。咁啊有蔬菜嘅，然後佢竟然咧，嗱即我唔係話唔好，我係唔識㗎嚇。原來咧有啲當地會唔會果條咧？我估係啊。同埋米粉咯，咁佢撈埋一齊炒嘅。同埋我好中意呢一個做法啦嚇，我自己都會咁嘅，就係打隻蛋落去。乜嘢蛋？隻蛋好靚嘅，我最中意食呢種嘅，又幾好食嘅喎，好夠鑊氣嘅。不過咧都幾辣嘅，我叫佢微辣，唔知老細定義嘅微辣係點啊？我食個蛋咧，
我都覺得自己覺得自己冇信心食晒。呢一種粉咧有少少似桂林米粉，但係冇咁滑嘅，有韌性，但係佢又唔係話用嗰燉麵嗰種㗎。咁同埋咧辣咯，辣。整個夜市最旺就係呢一家社交媒體講嘅，暫時我睇見都係有一張吉台啱走。其實我都幾肚餓，今朝食嗰個咧，嗰個飯咧，大家如果有睇上一集嘅話咧，食完之後，因為我係冇食早餐去嘅嗰陣，早午餐成食都幾飽嘅，同埋我已經叫佢少啲米飯嘅啦。咁後來咧，我食埋嗰兩嚿餅。其實5點鐘嘅時候我已經肚餓。食下有幾過癮，佢嗰種煙韌嘅感覺咧，係令你欲罷不能嘅，就睇幾時辣到我頂唔順咁解嘅啫。同埋咧夜市啊都係咁啊，下邊人會有個膠紙袋墊住。咁咧有觀眾係同我講，我覺得佢講得係啱嘅，因為一啲膠溶嘅，呢啲膠紙都會溶嘅，膠魚就一定係會溶嘅。咁啊食咗落個身唔好嘅，所以咧我食咗面頭啲嘢算啦。而且我相信我冇能力食到最大嘅咁鬼辣。同埋咧嗱，夜市唔係檔檔都有位坐嘅。咁咧呢一檔嘅老細咧，佢係俾你攞住其他餐廳啲嘢嘅，咁但係咁過分咯，食晒其他餐廳唔食佢哋，係咪？呢度打開門做生意咁但係可以嘅。咁啊同埋咧呢度都有個買嘢飲就完美嘅，哇！你睇呢啲辣椒夾嗰陣都手震，入落去係真夠嘅。以後翻到廣州，如果我見到有江西炒米粉，其實我都會夠膽試下，不過唔好咁辣肉炒嘅，因為其實幾好食嘅，唔係食飽係食完，我係食唔完嘅，因為實在真係太辣，所以咧又要買支咁樣頂下檔先啦，係幾過癮嘅，哇！同埋我已經叫佢唔好咁辣嘅啦，你睇個老細炒到，食得辣咧其實幾好嘅，佢咁樣嘅配搭我係第一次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呢種風味，除咗辣。咁啊，接落嚟再行下啦。咁啊嗰個炸豆腐唔知喺邊啦。生蠔呢啲我唔食啦，之前食過一次，肚餓唔夠膽喺外邊嘅話，行下先嚇，又或者係太早。大閘蟹哇，壓力煲，咁我估佢應該係整緊啲生蠔嘅，我估㗎咋。汽水咧，佢雪到結咗冰，跟住拎翻出嚟嘅。就係咁嘅咯喎，一眼望晒嘅咯喎，冇嘅咯喎，小丸子、雞蛋仔，仲有 tiramisu。前邊呢檔好大煙喎，呢度搞咩？烤生蠔，佢係呢種蠔。同埋普寧豆乾咯，基本上睇過啲夜市啦，嗰間出名嘅食過都幾滿意，但係其他嗰啲咧都揀唔落手，又怕自己頂唔順，又怕唔好食這樣那樣，咁我就諗住去萬達廣場行下啊，因為而家其實好早嘅，8點鐘未夠，呢啲都係太年輕，又或者未夠旺啦。不過嗱，仲有呢個豆腐揾到啦，你睇下先啦，不如。就係呢個方記鐵板豆腐，老細好認真烤緊嗰個。睇過啦，不怎麼樣嘅啫嚇，咁都係算啦，都係翻啲大商場行下好過啦嚇。喺呢度打車過去10零分鐘啦，都唔係好遠。咁之前去過一次嘅，當時就朝頭早嘅冇乜人啦，會唔會到夜晚係好旺咧？因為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
揭陽呢邊啲經濟咧，其實係一個上升中嘅階段嚟㗎嚇。咁會唔會嗰度有特別旺咧？但大家件事情，先頭夫人俾電話我，佢話要去睇嗰條鰲魚。咁啊，即係喺燈光節嗰度啊！我話一早都一路都未預約到睇咩睇，咁佢話唔使㗎，唔使預約㗎，你行去就睇得㗎啦。咁啊就係吊住喺度養嚟養去嗰個，好好睇啊咁咯。咁啊，所以咧聽晚我就會翻廣州嘅。咁啊，後日就最後一日表演啊！即係錯過咗咧，佢就會怨我好耐嘅，絕對不能夠咁做啊嚇！因為如果唔係開唔到夜車，而家翻去添啊，講笑嘢嚇。喂，我而家喺萬達廣場啦嚇，行埋佢。咁聽日咧，我計劃咧同阿夫人溝通好啦。佢話你就唔好再喺呢度啦。佢話一係咧就梅州，我唔鬼遠，真係好遠嘅。第二個咧，佢話不如去惠州啦。我話惠州幾時都得，梗係同你一齊去先好玩嘛。我不如去下普寧，近地個零鐘頭車咁，都好喎。咁聽日計劃又出咗嚟啦嚇。咁啊酒店咧係有自助早餐㗎，我梗係食完先出發啦嚇。咁啊嗱，喺普寧揸車翻廣州4個鐘，連埋塞車5個鐘。咁其實如果我就算係12點揸車翻到去，都係5點啫嘛。再遲2個鐘，2點鐘揸車翻去。咁其實都唔係好夜嘅嚇，咁啊聽日嘅計劃就係咁啦。而家我打車過去萬達廣場。終於咧又嚟到萬達廣場，咁呢度咧就唔喺老城區㗎，呢度新城區嚟嘅。咁啊，肯定係會有多啲好似面前呢啲咁樣新嘅住宅區㗎啦。先頭喺路上過嚟嘅情景啊，唔係有咩古靈精怪嘢，係事實上咧睇見個城市咧，佢係真係開咗好多燈，咁好多商業嗰啲燈啊，咁講明咧，即係其實都有得做㗎。另外咧，好多住宅樓咧，好似喺面前呢一棟咁樣賣唔出嘅，其實唔多啊，好多都係已經係入住率非常高。喺中國內地咧，其實好多城市都係咁噶。新城區咪起個大商場啦，啲大商場咧喺老城區係起唔到㗎。你要幻想一下喺龍津路冇可能咁嘅商場㗎嘛，個吉之島已經好巴閉㗎啦。咁咧隔離咧又會有好多住宅嘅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咁啊。其實有得揀咧，只要唔係應付唔到啊各種咧，其實都係會願意住翻啲新城區啊，揸車啫嘛，係咪？嗱，好似前邊嗰一堆樓咁，唔知大家喺我攝影機睇唔睇到？其實入住率都幾高㗎嚇。呢個頻道嘅觀眾咧，應該就知道我準備講樓價啦。我唔特指邊一間啊，咁啊簡單望一望就算啦嚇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。175平方啊，78萬，我裝修好晒㗎咯喎，4000幾蚊。咁啊有啲計靚啲啊，星河灣啊，應該係星河灣吧？我估呢個嚇。星河明珠灣應該係吧，8000蚊已經算貴㗎啦。咁啊又有啲再平啲3000蚊添。新河市區新河村自建房呢啲咧就唔係有物業啊小區嗰啲住宅嚟嘅。我大概知道幾錢咁咪係咯，呢個6000幾蚊咯，碧桂園。咁啊呢啲係二手啊唔怕啦嚇。市區新華樓呢啲就係應該就係先頭我哋食嘢附近嗰度嗰啲舊屋啦，咁啊裝修過嘅30幾萬嘅喎，咁你又唔會話負擔唔起嗱？我是但撳一個啊萬達附近啊，係咪？即係呢度附近啦。16年嘅樓，其實你就只要首付10萬蚊，一個月1700蚊。呢個已經唔係我揀最平嗰啲嚟㗎啦嚇，中平啦。咁你見到一個月1700蚊，喂，真係講難聽啲，點會供唔起啊？係嘛？10萬蚊都應該有啲辦法啦，唔係做大老闆啊，哇幾百萬上落嗰啲，咁都唔會話負擔唔起咯。咁嗱就試下啦，100萬呢個未裝修㗎嚇。咁你月供首付都係21萬，月供3600蚊。我諗即使係幾差城市，3600蚊月薪都唔係話揾唔到啊！而且揭陽嗰度廣東省嘅係咪？嗱呢個又係3000幾，都勁啊！我真係第一次見呢度，你知唔知裏邊玩緊咩啊？係一個有表演啊！佢一個帳幕嚟㗎，哇！
即係嗰啲好似馬戲團咁嘅，你想唔想像到？小朋友夜晚黑啦，咁阿爸阿媽帶佢出嚟，咁啊揈下揈下咁啊得啦，遊一日啦。架車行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想叫司機停低，因為我見到咧佢哋喺江邊係 set 咗個茶座，咁啊茶座咧就飲下檸檬茶嗰啲係靚過我哋上次去湛江嗰啲好多㗎，好有格調，好優雅嗰種感覺㗎。咁啊可惜啦，你打的就不能夠半路叫司機停低嘅咩？咁啊行萬達啦。唔記得講萬達廣場啊，又同大家科普一下萬達廣場。萬達廣場咧，佢老闆咧係嚟自遼寧省嘅，曾經嘅中國首富阿黃老闆。黃老闆而家咧都個頭就好痕嘅，咁但係咧就商場啊繼續可以運作㗎嚇。唔算話好頂級嗰啲商場，佢係屬於咩咧？喺啲新開發嘅郊區啦嚇。如果講得唔好聽啲就好似呢度咁咯。咁佢個商場咧吸引到啲客人咯。好咧，我哋去到一個小城市咧，我哋就會問啦，邊度有萬達廣場啊？咁即係我哋想行下商場，咁就問譬如好似上次去到惠州咁啊，佢話好遠㗎萬達廣場。咁一講就知㗎啦，會有啲咩啦？星巴克啦、周大福啦，咁啊又買下彩票啦，8.27億啦，中咗唔知點收科咁咯。咁啊上邊當然亦都會有好多餐廳嘅。睇一個城市咧，一個商場旺唔旺咧，睇有冇星巴克。星巴克啲人係咪真飲嘢？咁啊有人真嘅喎，真係買嘢嘅喎，即係唔係嗰種裝假狗啊？唔係啊，雖然唔算話坐到爆滿人嗰種，係咪？樣咧就睇下佢賣咩車，前邊特斯拉 ，OK， 幾好啊！呢度仲有奈雪之茶同埋蘋果咯，咁啊當然啦，呢個唔係直營店嚟嘅。代理商咁，但係代理商都唔係話阿豬阿狗買得噶嘛，有好嚴格嘅要求㗎。講下個牌子啊，真係好開。我今次開過嚟咧，係路上即係如果其他車慢咁，你梗係跟住佢啦。輔助駕駛好舒服，因為之前咧同老婆開過嚟揭陽啊，揸唔係有輔助駕駛嘅，開到頭都痛啊！呢款係今年新款嚟嘅，後邊嗰部係3，呢部係 Y 嘅。呢個輪毂幾好睇喎，佢好平穩㗎，喺路上總會有啲挑戰者㗎嘛，係咪？嗰條路開100，咁我哋會開到110。咁好啦，咁啊人哋想爬你頭，咁佢踩快少少啦，咁但係踩快咗之後叻，咁咪爬咗你頭喎。但係咧，佢就冇辦法堅持得到，企住110，因為始終人開咧，佢係冇辦法喺嗰1公里勝負裏邊咧保持到㗎。有時係快，有時咪有幾。一去到彎道咧，幾路司機都要收一收。特斯拉係唔使嘅。咁我哋上樓上行下，睇下啲咩餐廳係特別啲嘅。旺個商場嚇，啲聲音咧，你係聽見係好多人喺度行啦、傾偈啦、消費啦咁樣嘅聲音嘅喎。不過仲有咧，萬達廣場係好大㗎，咁啊以大嚟著稱㗎，幾旺啊！大家記住啊，今日係一個星期一嚟㗎。咁有冇好似我咁遊客過嚟咧？唔多，咁大多數咧都係住喺附近嗰啲居民，因為食飽飯咧揾啲地方行下㗎嘛。一係落小區度下邊咯，一係咪過嚟商場行下咯。而家已經係唔算夏天啦。如果天熱嗰陣，我諗應該會仲多啲人咯。又唔買行下都好啊，行下買㗎啦嘛。呢層就係餐廳啦，咁啊都係外省菜居多㗎啦嚇。呢度咁又未至於都話完全冇人嘅，但係你話爆棚咁又未至於。門口呢檔冇人咯，裏邊都有㗎。咧我哋去到好多小城市咧，都會見到呢個自助火鍋海鮮69蚊啊。係啊，咁裏邊係有人㗎嚇，都仲幾多㗎嚇，至少比我想象中要多咯。海鮮喎，梗係開心啦，係咪？有嘢飲有嘢食，都有一半上座嚟㗎。呢個應該會唔會係新開嘅咧？哇！坐到滿喎，因為烤嗰啲韓式烤肉啊，咁火爆喎！拒絕合成肉啊，寫住啊，食得幾開心，睇見都開心。因為只不過我屋企經常有得食，冇必要嚟呢度食咯。呢個都有喎，呢個西餐店面呢個
自助老火鍋就遜色少少啦，但係其實都未至於到話拍烏蠅喎，都有客。前邊仲係一個玩機動遊戲嘅地方，離呢間係差少少嘅。呢個重慶老火鍋幾多餐廳啦嚇，韓式烤肉呢個咧就親子多啲嘅，咁啊裏邊真有人㗎，帶住啲小朋友嚟食，係咪？因為佢哋唔中意安排啲客人坐門口，你俾人感覺多人先有客人去食㗎嘛。而且呢度咧帶埋小朋友嚟玩，幾開心。細個就要培養㗎啦呢啲。仲有烤肉啦、牛排啦，佢哋呢度好中意嗰啲海鮮自助㗎。有機會咧捉個老婆食下先，不過我諗佢唔係太中意嘅，都係69蚊79蚊牛肋條自助，呢個執咗笠啦。面呢個牛肉自助都 OK 啊，上座率咁望埋去。通常咧商場大咧，你會覺得佢冇人㗎。咁萬達廣場都唔例外啊！萬達廣場實在真係太大啦。咁還好啦嚇，我哋上埋上邊嗰層睇下會唔會有烏蠅拍下。周個萬達廣場喺白雲區㗎，有一個新市啊，好似係三元里嗰邊嘅，拍晒烏蠅啦。就呢度好多，有日式燒肉、烤肉，或者日式料理、韓式烤肉佢哋好中意食呢啲日韓料理咁嘅喎嚇。單就多啲烏蠅啊！呢個係韓式烤肉，會唔會因為價錢貴咧？我見到得2台、3台、4台話都唔係喎，都有客喎。哇！呢個好有格調啊！我諗呢個應該係會貴啲，佢唔係自助嘅，唔至於冇客。佢冇將個價錢寫喺門口咯，咁意味住咧，其實佢唔係以平價嚟搶客嘅。因為而家啲小風波啦，所以日式料理應該會差咗好多。對面啊，係咪？魚就執咗笠咯喎，咁都唔係話全部爆棚啊，好火爆，因為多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多咧，呢個世界啲嘢咧就自然，佢唔同話市場啊，市場咧一定個鋪頭多先有人去㗎。但係咧呢啲餐廳、商場嘅餐廳咧多嘅話咧，咁其實係會分薄咗啲客源㗎。呢幾檔都全部冇做喎。九龍茶室啦嚇冇咗啦，係嘛？咁隔離仲有江南菜，就喺呢度。呢個我估會唔會都係家庭樂啲咧？有冇客人？唔算太多咯。斜對面就到中國烤肉啦，哇！好鬼多烤肉店嘅喎，同埋仲有湖南菜，湖南菜就少啲人啦，1、2頭客啦。仲有太二酸菜魚啊，又或者陳偉霆三刷，呢個係咪俾咗廣告咧？唔知喎。又或者呢個本地食材猛火現炒辣嘅，呢個係太二啊。咁啊，同埋隔離呢個湖南菜都唔係冇人啊，係有嘅。太二酸菜魚應該係幾火爆啊！你睇下師傅係咁煮，係咁煮，應該會好啲嘅啦嚇。門口係咁招攬客人啦。以前好火爆啊，太二酸菜魚，依家家家都做酸菜魚，尤其咧酸菜咧爆出好多嗰啲醜聞之後咧，其實佢都受牽連不少嘅，但係都多人嘅喎，喺度望埋裏邊有不少客人喎。呢度係爭啲喎，炸醬米線啊，邊鬼個食啊？電影院咁啊，萬達廣場就乜都齊㗎啦嚇。萬達影城佢哋無論係從電影院即係院線到電影嘅製作啦，咁啊佢哋都係有啊，再喺翻自己商場度播，哇！咩錢都俾佢賺晒啦。好似呢個蟹煲咁，你睇唔到嘅，其實裏邊都幾滿座嘅。咁啊簡單行下，食飽飽，周圍兜下，有啲光睇下咁啊算㗎啦嚇。我都係時候翻酒店。而家過咗8點半㗎啦，咁喺呢度打車翻去大概20分鐘就點都到㗎啦嚇。同埋喺路上過嚟，感覺上都唔算話太瘋狂，啲人開車開得比我想象中好至少。
呢個就係生意差啲，人都冇嘅嚇，一個韓式蝦啫，都幾多人嘅，多唔多？我得一台客嘅。我諗住如果去嗰個夜市係食唔到嘢嘅，又或者完全唔去夜市嘅，我有考慮過呢間嘅，因為我一路都想試下咧，佢哋呢個雞肉啊脫咗骨之後咧，咁樣一碟碟咁樣石橄欖脆皮雞嘅。身邊有朋友食過咧，話幾好，當然唔係呢一家啊，咁但係呢一種做法咯。不過158啊，有咁多嘢食，但係試問我一個人係點樣食得到咧？仲有無花果湯底嘅，嗰啲雞肉咁樣一碟一碟起好晒，梗係要食橄欖㗎啦，仲有個煲仔飯添，幾好啊！下次揾機會同老婆試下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啱過7點鐘，咁我去酒店，佢係有提供自助早餐嘅。因為趕時間，我就唔去市中心慢慢嘆本地美食啦。咁係肯定係有㗎嚇。其實有幾種我都想食，不過唔好啦，快啲去普寧好過。咁同埋咧，停車場咧搬咗過嚟呢邊。琴日我去嗰個停車場係唔啱，唔係屬於酒店㗎。咁呢度再大啲嚇。揭陽人真勤勞係真㗎嚇。我唔係講反話，我住酒店咧，我係唔怕嘈㗎，甚至乎我係需要少少嘈，尤其係一個人住嗰陣嚇，我怕太安靜，有啲聲咧你會好驚嘅。因為呢度咧完全滿足得到我嚇，咁各取所需嘅啫，各位觀眾。因為如果你怕太安靜嘅話，其實向翻馬路面，佢夜晚黑又唔會完全冇聲，咁啊都有啲人有車經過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喪嘈嗰種喺度開 party。未至於嚇，食埋個早餐就出發，應該7點半可以起程嘅啦。酒店都幾多嘢食嘅喎，嗱有呢啲穀物啦。咖啡豆漿啦，同埋咧好少會見到有嘅果汁啊，呢度都係有嘅，同埋見到裏邊有新鮮水果嘅橙汁，呢個係咁啊，隔離有牛奶，仲係熱嘅添，有好多水果啦、酸奶啦，一撳過就係有酸奶嘅，即係一啲炒麵啦，呢個我想食啊！嗱，雖然咧肯定唔夠街邊啲老字號好，但係咧其實如果我係今日去市區食早餐嘅話咧，我係想要一份呢個嘅，呢個好喎。呢我唔要就唔好揭人哋啦嚇，有啲糯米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我想試下，呢一種冇儀器。之外仲會有牛角包啦、麵包啦，好喎，有呢種㗎。咁之前咧去佢哋旗下咧，其實都冇嘅，配咖啡最好啊嘛。呢個唔錯，就咁撳就得㗎啦啩。佢應該加熱緊嘅，同時仲會有煎蛋同埋火腿啦。但個火腿會唔會係凍嘅咧？唔係凍嘅，但係睇上去好似不怎麼新鮮，都係唔好搞啦。我要個煎蛋算啦。不單如此喎，呢度仲有牛油喎，呢度大嘅俾個拉佢喎，細杯嘅水果啦，牛角包啦，似乎呢度仲有菜譜，佢教埋你點樣砌個三文治出嚟添，好啊！我早餐就準備好啦，同大家講個故仔先。潮州我去過兩次都係住吉子水晶酒店，吉子酒店啊。咁佢哋嘅早餐咧都係唔會令我失望㗎。甚至乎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我去到長沙嘅時候，好似都係住吉子酒店。佢嘅早餐都係唔會令我失望。我食過咁多次佢哋旗下酒店嘅自助早餐咧，最好咧就喺深圳福田嘅全貴嚇，咁啊嗰度貴好多啦，深圳。咁
呢度咧係佢哋幾個旗下裏邊咧，算係比較好嘅。該有嘅嘢都會有，嗰啲咖啡機又唔會話哎呀壞咗啊唔整啊，或者馬虎了事啊，唔會嘅。咁嗱，好似而家我面前食緊呢啲咁，其實幾次到佢哋旗下嘅，譬如話藍色嗰個咧，我唔記咗名啊，都係冇㗎。係啊，即叫做俾兩件包你咁咯。咁明檔都有嘅，啱先我見到，我唔敢食咁多碳水就算嘅啫。不過咧，呢個就要用呢個嚟搞啲牛油，唔好食咁多啊！然之後地方都幾大嘅，7點鐘就開始有得食㗎啦。而且亦都係全部都供應，就唔會話我晏啲再出第二樣嘢啦，冇嘅，唔會咁樣嘅。OK， 我想試下呢個麵先，呢個應該叫鹼水麵吧，粗嘅。其實佢哋明檔都係會有供應㗎，豬腳飯冇啊，會有鹼水麵，會有蒸餃。仲有果條湯都係有嘅，冇錯啦。係我想要嗰種味道，不過可能因為太早啦，佢唔算勁熱咯。但係唔係放過夜攞翻出嚟嗰種。鹹咗啲咁啫，其他都冇問題。同埋咖啡都有，哇！打死咗，唉，嘥咗。不過真好飲。接嚟試埋呢個，有少少烘底，自己烘。幾滿意，揀呢個酒店今次幾滿意。講下琴晚睡眠質量，嗰個枕頭咧幾軟嘅，但係咧因為我自己原因，我係中意比較軟嘅床，硬咗啲啲咁多僅此而已。但係其實咧我係可以接受得到嘅。我中午翻到嚟嘅時候，因為好攰，通常嘅人太攰咧，瞓唔着，就瞓唔着。我就好擔心死啊，會唔會到今晚都瞓唔着啊？絕對冇呢個問題，而且仲瞓得非常之好。咁一覺瞓天光啊！其實真係好耐都未試過㗎。外邊有少少聲咁啊，唔會話嘈到你瞓唔着啊。正如好似先頭所講，反而有多少少安全感。如果擔心話，哎呀會唔會啲聲太嘈？其實咧，佢哋旗下酒店咧，全部都有呢個服務，就係你可以揀住翻唔近窗口，甚至乎咧，你仲可以預先選擇你嘅房間添。咁最初我就係選擇咗呢個房間，佢哋工作人員仲問：先生，你會唔會考慮下搬高啲啊？嘛，佢下邊個窗睇唔到外邊，我冇所謂嘅，其實完全睇到嘅，因為我唔中意太高，好滿意。佢哋呢個酒店咧都仲會有機場大巴嘅，咁你買飛咁咧就可以喺度等咯，停靠點啊！我翻嚟見到即係其實都幾夜㗎啦嘛，咁一班人仲坐喺個酒店大堂嗰度又唔 check in，冇理由嗰個鐘數會退房㗎嚇，冇可能㗎嘛！原來佢哋等機場大巴，做充電平哇，停滿車。我琴日係有考慮過，不如慳少少，而家過嚟充電啦咁樣，諗下都係唔好啦。平啊平嗰3毫子嚇，冇必要啦。我係一個足療喎，哇，大生意啊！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出發啦。
呢度咧開車過去咧1個鐘頭左右就到㗎啦。我計劃咧就先去市場行下先，咁啊係有好多嘢想買，因為今日就翻去㗎啦嘛，咁啊可以再買啲嘢先㗎嚇。咁啊出發啦〜